歡迎收睇 Sky Finance Channel， 我哋正經，我係 Jeff。咁我哋今日嚟講咧，主要都係講下點解啲運水啊、沽空機構啊、乜乜物啊、各行性啊，點解會咁強勁 ，power 咁大，講乜跌乜嘅咧？嗰裏邊個理論喺邊一度啦嚇？其實我依排都好勁啊！如果大家又追足咁多集咧，我都講乜升乜咁滯，即係唔得，即係都要讚下自己啊！咁依個好似如果追翻之前嗰幾集啦，講韓國股票啦，跟住又講依個買嘅黃金，我覺得黃金嗰時1200松少少啊，跟住而家都升咗上嚟。跟住上個禮拜五最近啦，就已經講到係個市會跌，不過當然係跌好少啦嚇。嚟緊今個星期一嘅時候打風嘅時候咧，只係跌300多點啫。我都講過我都唔想中，咁即係其實都唔係想個市跌啦。咁咁啱講中咗。咁之前如果大家追咗幾集咧，真係今個月都幾～好彩嘅，其實好多時咧，分析上高咧係要帶點運氣嘅，你冇運氣就咩啦。今個星期咧，其實最大咁樣係一開始嘅時候就係打風啦，就八號風球啦。我究竟係天文台勁啲啊，定係港交所勁啲咧？毫無疑問，一定係港交所勁啲嘅，因為咧你好容易就到幾時打八號風嘅。如果你晏晝想係八號風，明明咧三四點鐘已經橫風橫雨啦，港島區、新界區更加犀利，但佢係唔會上個八號波嘅。點解咧？因為香港未收市。如果未收市之前咧，上咗個八號波，大家都會好煩。所以咧，天文台其實咧係唔係一個獨立機構？我成日覺得係啊，好明顯係會跟住嘅。即係香港有兩個嘅，都係主要啦，都係地產同埋金融。地產就係理事力場。金融又是这樣，你即係就住個市嚟開。好彩香港不是開外匯，如果香港開外匯24小時，即以後都不用出現八號風球。好啦，咁講翻誒依個沽空機構運水又好啊，郭涵成啊，點解郭涵成很明顯不是一個即係合意的嗰啲咩劫富濟貧，你不要想得咁好，即係純粹我估一個名嘅問題，等你容易啲記嘅啫。咁佢哋係咪獨立嘅咧？調翻轉咁樣諗。評級機構又是不是獨立的呢？跟天文台一樣，很明顯都沒可能獨立，都會被人有影響。首先沽空機構必定會被人有影響的，因為它本身都在沽空，而它只是出一份文件告訴你我現在沽空，而它為什麼要跌。而這份文件是因為很多我們叫 disclaimer 的東西，即我們叫做免責聲明，是有很多情況之下，好像最近瑞星那樣講緊你出份嗰份沽空報告話聽，全部都是網上截錄出嚟嘅，你都冇做過 due diligence 盡職審查冇做過啦，有冇嚟訪問過啊？冇喎，咁就嚟。咁同2003年伊拉克俾人打嘅時候，美國阿小布殊話：我懷疑你有大殺傷力武器，但我冇入嚟查，但我打咗你先，打完我就發現我真係揾唔到大殺傷力武器，咁都冇辦法啦，打咗咯，薩達姆人捉咗啦，咁就完咗噶啦。咁又問小布殊，今時今日仍然就周圍都演講，所以完全係冇問題。所以佢係成個係好明顯咧，沽空機構係為私利噶啦，即係自己做嘢，所以你唔好諗住佢係獨立嘅機構啦。好啦，咁而依一個評級機構調翻轉啦，穆迪啊，S&P 啦嚇 ，Standard & Poor， 咁依一個係咪一個獨立嘅機構咧？咁當然亦都唔係啦。點解咧？其實呢啲評級機構要做咩啊？做生意噶嘛，養咁大棚人，冇生意冇人俾人評級，咁佢揾咩開飯咧？就同佢其實同 sponsor 即係同保薦人同投行啊冇分別噶喎，只不過另外一部分嘅即係金融體系嘅一小部分嘅位置嚟嘅啫。好啊，最緊要如果大家去有考過依個 SFC 啊，即係證監會嘅一啲營業嘅，我唔理你一號、四號、六號、九號嘅牌照啊，咁我哋都會考一份 paper one 先嘅。其實 paper one 如果大家有印象，都有講過評級機構啦。其實評級機構揾生意嗰、那個同埋評級嗰個係同一間公司嚟嘅噃，只不過係嚴格規定評級嗰個就唔可以會見客户，特別唔可以咧見客户商討價格上嘅問題，因為我作為一個客户，我打算揾你評級。而我都希望你評級前可以俾我一個咩咧？俾到一個折扣我噶嘛。所以折扣咧，我哋就有啲 RM 啦 ，relationship manager 啊，咁有個即係叫咩咧？你當 sales 啦嚇，係啦。咁佢哋都要爭一啲生意翻嚟噶嘛。收錢嗰個又係我，但我評你級又係你。你試下我收完你錢，我評你一個好低嘅垃圾級片嚟，制唔制啊？當然有時我揾得你去評級，我梗係知自己唔係垃圾先揾你評級啦。因為評級好緊要㗎，因為你對一啲公司去做一啲發得比較大嘅債務啊，或者係諗住做一啲大啲嘅 deal 啊，咁佢都會有個評級嘅考量嘅。好啦，咁既然兩個都唔獨立㗎啦，
咁點解我哋一啲大行，譬如 J.P. Morgan 啊、穆迪啊，有時評級啦，又出啲大行報告啦？點解大行你會發覺點解大行報告好似冇乜威力嘅？點解混水同郭鹹成咁大威力嘅？一講就跌嘅？嗱，呢個其實咧好吊鬼成件事。係啦，今集咧即今日咧就好想講下點解啲評級機構唔係評級係沽空機構會勁過啲評級機構，同埋沽空機構一定贏。其實一樣嘢好簡單嘅啫，因為咧。大行又好，評級機構又好，你想體驗一樣嘢係好嘅 positive 嘅。嗱，某某公司即將咧發生呢個 O2O 嘅業務啦，喺國內咧展示咧唔知幾多百個咧個銷售點啦，或者開展咩業務，我哋估計個股價去到幾多？呢一個全部都係未來未實踐嘅，係啦。那個情況咧其實就等於你揸車一樣，唔知大家有冇揸車啊，或者煮飯啊，有個咁嘅經歷啦。你身邊有個人咧喺度咿咿哦哦咁樣樣，你揸車去到某一個地方，中間又話俾你聽啦，你選擇依條路線咧一定會慢啲啦，要不然咧就喺個紅燈前邊咧，佢永遠都會啱嘅，因為嗱我講咗你噶啦，都話唔好行依條左線噶啦，嗱有燈位啦，有燈位避唔過，又嘥咗一分鐘啦，嗱叫咗你唔好 cut 依邊噶啦 ，cut 依邊又唔知點樣，一陣又嘥咗啲油，又嘥咗一分鐘，因為你永遠都事後孔明啊嘛，跟住佢就會話啦，嗱叫咗你唔好行依條路啦，塞車啦。好啦，最終一定會去到，當然啦，香港揸車一定去到目的地噶。但你永遠都 prove 唔到你去目的地嘅依一刻究竟係快咗定慢咗嘅喎。就算有 A、B、C 三條路，都冇人可以證明到究竟行 A、B、C 邊一條路啱嘅喎。但係一樣嘢永遠都啱嘅喎，你永遠都撞咗紅燈啊、塞車，因為你已經發生咗啊嘛。所以將依樣嘢啊，我頭先叫你唔好行依條，所以啱。其實沽空嘅就得一樣工作做啫嘛，就係雞蛋裏挑骨頭，揾錯處永遠容易噶。你永遠都是一些已經發生的事，抽絲剝繭又好，求其掹一些你啱睇的事又好，總之是找你錯處，他沒有必要告訴你聽幾時會去到終點的，但是大行的目的是我們幾多年後到到終點，所以永遠沽空機構的報告是容易一做的。好啦，今集講咗咁多先，我哋下一集再講下點解個市會一沽空機構出嚟就跌得咁快啦。嗱，中意我哋呢、這個無敵資金一集咧，就 share 你嘅 Facebook 啦，跟住繼續咧 loop 去下一集啦。